歡迎 Amy。Thank you。Hello。因為我第一次，其實我 in person 第一次見你啦，但係又覺得好親切咯。因為疫情嘅時候咧，瘋狂睇你啲運動片，日日睇日日做啦，所以第一次見你，但係已經覺得好似好熟悉咯。Thank you。係因為可能之前有一齊做運動。係啊，你係我嘅 PT 係嘛？網絡 PT。係啦，咁我哋可能又今次 podcast 大家輕鬆啲啦，即係都知你好少特登翻嚟上啲 channel 分享自己嘅人生啊 experience，咁可能我哋由細個開始講先啦。你屋企個 background 係大約點樣啊？其實咧細個係爸爸就會翻工啦，媽咪咧就主要喺屋企照顧我哋嘅。咁我哋一定唔算係有錢啦，都可能中產咁樣啦。咁細個嘅時候就我諗爸爸因為一個人工作要養起成家，咁所以佢工作都有壓力嘅。咁嗰陣時細個都有聽媽咪講話，即係可能爸爸有時即係失業啊，跟住之後會好大壓力啊，即係唔開心啊。咁好慳錢嘅屋企，即係到而家喺我前幾日先我哋一齊屋企食飯啊，跟住之後去飲茶，跟住佢哋話我想要紙巾，跟住佢哋話加4蚊，跟住即刻轉頭話我哋唔用紙巾啦。即係我哋係到而家都係好。即係唔係話因為俾唔起，但係有一個好可能香港人都係咁樣好慳錢嘅概念。即係我都係到近年嚟我先開始捨得搭的士，即係之前都係即係覺得真係唔抵咯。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屋企嘅諗法。咁係啦，媽咪就教我哋啦，媽咪都有幫其他人補習嘅。咁所以我細個就會有一個比較競爭，即係我媽咪有督促我哋讀書啦，但係佢可能有時都冇真係咁誇張去，但係因為我就見到你俾啲作業其他同學做，咁我就有啲妒忌，所以我就偷偷去拎埋嗰啲作業自己做。咁所以我就因為我好驚佢嘅學生會可能嘅成績仲好過我，咁所以我細個已經即係自己都幾注重學業嘅。我睇得出，因為你係7A 啊嘛，嗰時候係咯7A 拔尖去到 Con U 讀環球金融係咪？係。咁嗰時候其實係咪某程度上可能應該話咩嘢情況令到你想讀環球金融啊？開頭其實真係嗰時冇諗咁多，因為我係會考嘅時候咧，我係中學係好中意讀我嗰陣時嘅科目嘅，即係我好中意。咁你嗰時你讀咩科？我嗰陣時讀理科。OK。係，咁我本身係好中意數學嘅，即係我典型嘅即係亞洲人都係好中意數學，好中意做計數嘅。即係我嗰陣時係有時得閒咧冇嘢做，即係對我嚟講有啲咩係好令到我好玩，即係可能有啲人會玩玩具，我去做數學，我去計數。咁所以我細個係好中意數學啦，好中意science 入邊唔同嘅科目，即係 chemistry 啊、biology、physics， 我係超級之中意。咁所以嗰陣時會考咧，其實努力讀書咧，啲人都會問我又係咪大壓力啊？其實我係好中意讀嘅。咁但係我就覺得我搏盡咗會考之後咧，我讀書就盡力完咗啦。咁我就反而冇諗大學咁多。咁嗰陣時就揀環球金融，其實係因為香港係好似金融業好盛行啦，嗰陣時完全唔知自己想做咩。咁其實理科如果讀得好咧，就係讀醫啦，就讀醫啦。其實我嘅中學好多人都係入醫科嘅，但係我係嗰啲見到血會 panic 暈低。直頭我身邊有隻親人整親戒親少少，我已經要去另外一間房，即係我好驚任何戒親，即係少少我都好驚。咁就其實唔好適合讀醫，都唔知讀咩咯。咁如果你讀數啊、讀 chemistry， 以前可能就會覺得可能出嚟冇環球金融出嚟咁好，咁就係因為咁樣揀咗環球金融，亦都係因為只係讀3年嗰陣時，同埋港大嘅環球金融咧3年之外咧有半年係去咗 exchange 嘅。咁嗰陣時覺得又讀得短啦，又好似幾好玩啦，又有得 exchange， 咁就揀咗，完全其實唔好關讀嘅嘢事咯，亦都冇諗過我係咪中意呢樣嘢。所以其實就驅使咗你畢咗業之後就亦都唔係做翻 finance 嘅行業係嘛？因為我諗嗰時一開始讀大學就冇諗咁多啦，我已經考完會考啦，努力咗啦，咁而家就 OK 讀呢個啦，望落去好似係一個好嘅 degree 咁樣。咁入到去咧就真係發現其實我唔係好適合讀金融，即係我本身你知道你自己中意啲咩，同埋有啲咩係叻嘅。咁我數學叻唔代表其實我原來好叻 accounting 啊 econ 啊，我真係唔係我拿手嘅，亦都係
就算最尾可能有一啲成績都 OK， 但可能我要好辛苦讀，或者我真係好冇興趣逼自己咁樣咯。咁其實大學讀嘅科，我大部分都係麻麻地中意，成績就 OK 啦。最尾我都有衝翻，即係好似 OK，唔係話冇中學嘅時候咁好咯。咁但係就發現咗我真係唔中意呢啲科目，咁亦都唔係冇揾過呢方面嘅工嘅，真係冇人收我咯。咁我首先冇興趣啦，咁我講即係亦都唔係好識扮啦。咁嗰陣時，譬如去見工，佢話點解你想入呢間銀行咁樣？我都唔知。咁你想做咩？畢咗業之後，我想去旅行同玩，梗係冇人請我啦。咁所以嗰陣時係首先已經冇乜人想肯 interview 我啦，跟住可能成績嘅分亦都唔夠啦，比起我嘅同輩，跟住 interview 亦都唔係做得好好。嗰陣時真係冇，即係我身邊嘅朋友全部都係有大公司請，有 iBank 有唔同嘅，個個都有 return offer。我諗我係其中唯一一個係冇嘅，所以我大學我話佢有一段時間係日日都喊咯喺屋企，因為就覺得哇我都唔知我人生點算，將來如何？係啦，即係咁點算咧？咁唔知點樣咯？咁係啊，所以都我覺得除咗話齋話我唔想去讀金融，我都去唔到。咁嗰時候 fresh grad 第一份工係咩啊？嗰陣時咧，我翻嚟終於肯請我嘅就係 recruitment 嘅公司。咁其實 recruitment 係好容易請人嘅，因為係入到嚟係 sales 嘅 role， 其實你最尾 sales 唔到，可能都做唔落啦。咁睇下你入到嚟 sales 做唔做到 sales 嘅個 role 咯。咁我開始咗，我諗係我人生最憎嘅一份工，即係即係其實唔係話 recruitment 唔係一個好嘅工，即係可能有唔同嘅工啱唔同嘅人。我本身唔係好啱，到而家一刻我都唔係好啱做銷售。係啊，我覺得可能面皮好薄，即係我會好驚，即係要 cold call 嗰啲人咧。我唔記得嗰陣時老細要我哋 cold call 啦，我會打咗幾個之後，我就已經頂唔順，我會扮打佢，冇人接，即係我每一日都係處於喺個恐懼中嘅。跟住我記得嗰日每日翻工咧，望到嗰個叫咩電梯上去咧，我個成個身係覺得哇，我好驚，我好唔想去。咁我最尾去到一個位，我覺得心理上再加身體又唔好，跟住我係入咗醫院成一排嘅，我直頭翻唔到工，因為太辛苦，即係你太抗拒。我覺得有其中一個原因係咁樣，亦都係我嗰陣時咁啱盲腸炎，跟住做咗手術，但其實做完手術就冇事㗎啦。但係我唔知點解係成日肚痛，係成個人震晒，入到去又要打止痛針啊，跟住就有一段時間翻唔到工。我亦都到而家都唔知有幾多係個心理，成個身體太抗拒定係點樣咯。係啊，咁我嗰陣時係有少少做唔落去嘅。咁嗰時你就係喺 recruiter 呢份工度開始拍你第一條 YouTube，定係中間都仲有其他job 嘅 experience？好耐之後，我打咗工5年先開始 YouTube 噶。係咁我就呢個第一份工啦。咁嗰陣時真係唔得，咁我就開始報其他嘅工。其實我由細到大咧都冇諗過要創業。我記得我成日都話我唔係想做 girl boss，因為我覺得係會好大壓力。我覺得人生何必咧咁大壓力？我成日都想打份開開心心嘅工就算啦。咁第一份麻麻地啦。我嗰陣時中意party 同飲酒，咁所以我就入咗一間酒嘅公司做 management trainee， 咁都開心嘅，即係有可能轉換唔同嘅 department 啦，有去唔同去法國嘅公司，咁我試過佢又派我去韓國做幾個月嘢，亦都有去法國咁樣。咁嗰陣時係玩得都幾開心。跟住完咗個1年半之後咧，佢就我就入咗去我最尾個 department， 因為我 recruitment 咪原本，咁就擺咗我落 HR。咁其實都 OK 嘅，咁但係我個人可能比較貪玩啦。我最尾就話我想試下做 marketing 同 sales。咁當然大公司佢就話你而家都未有足夠嘅經驗，你起碼喺 HR 做幾年，你先可以話轉啦。咁但係我就人生唔想做多幾年 HR 喎，即係好快就覺得悶。咁就嗰陣時亦都開始咗冇咁中意飲酒啦，因為開始注意到身體健康，咁就開始咗做運動，就好中意一個牌子叫 Lululemon。咁嗰陣時就想去 Lululemon 嗰度做做社交媒體，因為我開始中意我有寫 blog 啊等等，咁就試下報啦，咁就入咗 Lululemon。我係喺 Lululemon 嗰度做打工嘅時候，我諗做咗有冇1年，跟住就開始咗我嘅 YouTube 頻道，跟住我係同時間打工1年入邊喺即係可能放晏啊、夜晚放工啊，或者週末嘅時候剪片，即係同時間做 YouTube 同打工係有1年嘅時間之後先辭職咯。
嗰時候係因為一個好強嘅運動氛圍，所以推咗你去拍 YouTube 片啦，定係純粹係突然間即係無啦啦興起所以拍？嗰陣時完全係為咗錢，因為即係我之前咪讀環球金融嘅，咁其實我身邊嘅同輩咧，大家跟住我中學又係大部分人做醫生咁樣，咁我嘅同輩咧，其實你喺一個可能社會即係咁睇咧，其實佢哋比較成功嘅。咁我入 Lululemon 咧，一開始我有冇marketing 嘅經驗啦，其實我有一半時間係喺個鋪頭度做嘅。咁嗰陣時可能喺我自己睇自己或者睇對比，會將自己同輩對比，就會覺得我好似比其他人好似失敗好多啊！咁其他人係喺金融入邊可能賺嘅錢多過我唔知幾多倍啦。咁我嗰陣時仲啱啱好似從頭嘅 marketing 再起，咁我嗰陣時人工係非常之低嘅。咁我又好用工做呢個嗰份工啦，因為其實係我中意嘅，係 Lululemon。咁所以我好努力做。咁但係你喺大公司咧，就唔係你努力啲就一定有加人工嘅。其實嗰陣時老細都好好，但係唔係話佢覺得你做得幾好，而家就即刻加個人工俾你。咁我就一路都覺得我一路賺住咁少嘅錢點算咧？都覺得爸爸媽媽好似咁樣栽培我，其實即係都會可能有啲失望啦。咁我對自己都有啲失望啦。咁嗰陣時我淨係想賺多幾千蚊每個月，淨係幾千蚊啫。咁就諗有啲咩方法，因為公司嗰陣時就俾唔到呢個加多幾千蚊，我亦都唔係想賺多啲 friend 好似 iBank 咁，只不過多幾千蚊，自我感覺良好啲，或者可以一開始我嗰陣時做大咗5年工都唔係俾到好多錢屋企人，咁我亦都即係可能我哋香港人嘅觀念都係覺得我要俾give back 翻俾 parent。係啦，同埋我爸爸退咗休，咁屋企其實冇收入，咁我想都幫即係令到佢哋冇咁大壓力啦。咁我就係啦，就為咗幾千蚊，我就去咗攞咗私人教練牌，因為我中意做運動嗰陣時，跟住就諗住喺 gym 嗰度做 part time， 即係放咗工之後。咁但係你知打工係唔定時啦，唔定時間，即係如果要 OT，咁你冇理由你去 gym 跟住又遲咗，就好似好唔負責任。咁之後就諗咁點算咧？仲夾緊諗緊有啲咩可以做，跟住我就聽有人講話YouTube 咧拍下片咧，每個月賺到可能2-3千蚊。跟住我嗰陣時覺得2-3千蚊就係我人生最想要嘅嘢嗰陣時，所以就開始咗拍片。就 trigger 到你去拍第一條片。第一條片係咪已經係做即係一個 cam 對住你自己做運動，定係嗰時候你記得第一條片係？記得係唔係講嘢嘅？咁我嗰陣時就完全係為咗2-3千蚊去做 YouTube，冇其他原因，淨係因為咁樣，咁就試下啦。因為即係只係又用我工作以外嘅時間，即係冇乜損失，你又唔需要擺好多錢落去。咁唯一嗰個錢就係用個錢去買咗部相機。係咁多啦，冇其他嘢啦。咁就第一條片咧，就我坐喺度講關於我嗰陣時啱啱開始做運動，我有bulimia 係啦，咁所以講下我嘅經歷咁樣咯。咁但係我嗰陣時唔係就諗住拍一條嘅，我知道做 YouTuber 咧一定要 keep 住嘅。咁所以我就定咗自己一個目標，就係拍10條片，我再諗佢會唔會放棄或者點樣。咁我10條片每個禮拜出一條，全部都係唔同內容嘅。咁第一條就坐喺度講嘢啦，第二條係咪已經運動片啦？唔記得。跟住亦都有煮嘢食嘅，有一日嘅 vlog 嘅，乜嘢都有。我想即係我諗到有啲咩我生活我中意做嘅嘢。咁咁啱嗰10條入邊嘅運動片係多啲人睇，咁所以我就拍多啲。咁啲人話拍埋呢個，咁我就咁樣變咗拍多咗運動片咯。就唔係一個精心策劃嘅話，我去咗個運動嘅頻道，其實完全冇。但係其實你係咪頭嗰10條片都已經好快有人睇，即係已經叫做比較容易去打入觀眾群咧？我記得係嗰陣時係幾快嘅，即係唔係話即係已經好誇張啦。但係起碼係有10條片，一定有片係多過屋企朋友睇咯。即係咁，你第一條片一定係就得屋企朋友睇㗎嘛？可能得10個 views 咁樣。係啦，咁但係我啦，可能入邊我唔記得咗，可能第4條或者第6條就係可能係運動片，就好似有啲額外嘅唔識嘅人嚟睇喎。咁嗰陣時就好興奮啦，因為我覺得呢個係其中一個我人生最 fulfilling 嘅成就感，有個最有成就感嘅
時刻就係因為 YouTube 係你全部都係自己諗噶嘛，即係你由嗰個橫額，跟住之後個封面，成個諗法，即係連個人又係你，即係每一樣嘢都係你，好似一手一腳整出嚟，好似你嘅 BB 咁樣，跟住竟然有人睇，即係我覺得我嗰陣時嗰個感覺係難以形容，即係我覺得我打咗工咁耐都未試過有呢種感覺咯，咁所以係好開心嘅。嗰陣時都其實嗰10條片已經唔記得咗要賺2-3千蚊呢個諗法，咁你一開始一定冇錢賺啦，但係嗰陣時已經冇諗我要唔要賺呢2-3千蚊，我就知道我會繼續一定拍咯，因為竟然有人係會睇或者中意你嘅片，呢個係我係啦，即係可能活咗咁多年都未試過一個咁大嘅成就感。但係嗰時候始終你係有份工，即係做你個 basic 個 salary 啦，跟住你叫做興趣又好，或者一個 side hustle 又好，去拍 YouTube 同埋你真係轉全職係非常之唔同噶嘛。你係邊個 moment 突然間諗哇唔係喎，我可以試下做全職嘅 YouTuber 喎？我諗可能拍有冇半年到啊，都好快喎，可能再耐啲。但係因為我已經因為我個人咧係可能由大學嘅時候已經知道我冇興趣嘅，我逼唔到我自己，即係我係好明顯好知自己要啲咩嘅人，或者可能我唔中意一樣嘢啦，我就算逼自己去到一個位咧，就好似我都唔知啊，嗰陣時又入咗醫院，即係我係好係啦，我會好咁。我嗰陣時就好明顯咧，我本身我係中意呢份工嘅。咁但係我有一個咁強烈、我咁有熱情嘅嘢嘅時候咧，我嘅心力完全去咗嗰度。其實我嘅心力喺嗰份工嗰度越嚟越少噶啦。咁其實都首先係唔好意思啦，因為我嘅老細都係即係我哋係熟嘅。即係我哋 buddy 咁樣啦。其實佢即係都係我嘅長輩啦，但係佢都好支持我，因為 Lululemon 其實佢一間公司嘅culture 係佢好支持你個人喺工作以外嘅目標嘅，所以好多人都可能有跑步啊、跑馬拉松，即係唔同其他出邊嘅目標。咁佢好支持我嗰陣時，咁但係我就已經覺得其實我已經個心唔喺份工上邊啦。咁我嗰陣時個頻道其實1年內係即係增長得唔錯嘅，咁嗰陣時 YouTube 譬如佢哋有邀請我去個 office 嗰度去可能做一個分享咁，哇嗰陣時超興奮 YouTube 邀請我喎，咁我就會同老細請假，佢又俾我去喎，咁但係我嘅其實好明顯我係而家唔走，我遲早都會離開咯，咁只係 timing 問題。係啦，嗰陣時就又諗過唔通呢個會唔會可以變成我嘅全職咧？都唔知嘅。咁我當然喺香港嘅家庭，即係爸爸媽媽係唔係非常之同意啦。即係你而家好似做得唔錯一開始，但係你可唔可以做落去㗎？或者之後會點㗎？做得幾耐㗎？咁但係我覺得我嗰陣時我可以辭職嘅位係因為我本身份工首先個人工已經唔係好高啦。咁同埋我就覺得我就算真係辭咗職去做 YouTube，我真係可能1年內搞唔掂。我再揾翻一份係做社交媒體嘅工，唔係真係咁難咯。即係我唔係放棄好多嘢。即係我覺得越唔同。如果我係一個醫生，如果我做緊可能打緊 iBank 嘅工，我未必會肯放棄咁多去做。但係我嗰陣時我唔覺得我放棄嘅嘢係咁多咯。咁所以就比較容易去做呢樣嘢。咁嗰時候你第一條片係咪已經係英文？因為其實你個 channel 比較多嘅語言都係用英文比較多啦。嗰時候咪第一條片已經係英文嚟㗎啦。係第一條片係英文嘅。係一個 strategy 啦，定係純粹係我哋自己講慣咗英文，所以其實我覺得我嘅頻道咧係從來都冇 strategy 嘅，因為真係好 go with the flow。係啦，我其實完全冇諗過，可能嗰陣時只有諗緊用咩語言咧。咁我第一條片咧其實係同我之前我先生拍嘅。咁我第一條片因為我唔敢自己，我即係可能太亞洲人啦，都係怕醜啦。係啦，比較怕醜，即係我都未試過對住鏡頭講嘢，我好怕醜，就覺得好似我哋一齊講嘢會自然啲。咁我同我之前嘅先生，因為我哋嘅對答係平時係講英文嘅，所以就自然點解變咗第一條片係英文，係因為我唔敢自己嗰個拍，所以我哋就2個人一齊拍，所以就變咗係英文啦。我亦都唔記得我嗰10條片入邊有冇係廣東話，咁因為只不過第一條係拍咗英文，跟住就好啦，順住個勢，咁中間可能都有試過有一排拍廣東話 vlog 啊，咁其實我都係隨心，即係我啱啱先嚟之前同經理人傾緊，嚟緊可能有計劃，可能拍多啲廣東話片咁，即係都係睇下我自己
想拍啲咩，即係從來都冇話因為咧，我覺得我嘅觀眾群咧要係去接觸到呢個國家，所以我要拍英文，只係咁啱，即係誤打誤撞就開始咗個頻道係英文。但係有時啲嘢就係咁咯，即係你係好 passionate on 一樣嘢，你係冇咁多機心或者咁多策略去做嘅時候，反而只要你係真係從心好中意，你就會做到好成功咯。我覺得唔同人有唔同嘅工作方式，啱唔同嘅人嘅。我覺得呢個亦都係點解我覺得我唔係太適合喺大公司入邊，即係我覺得我即係如果我亦都試過頻道有一排可能覺得我要定好晒，即係我個 content calendar 要幾時出咩做咩，跟住睇下而家個趨勢係啲咩，但係我就覺得最尾唔係好適合我咁樣做咧，我做得唔耐咯，亦都持久唔到，因為我覺得好大壓力啊，好似又困死咗自己啊，或者即係係啦，要好多可能，譬如有啲人你要做一大間公司嘅 CEO， 你一定要有好多即係好實在 planning 啊。咁但係我就喺呢一方面，我就發現咁多年之後咧，對我嚟講可以持久到嘅嘢咧，我要比較隨心一啲，咁我先可以唔會因為咁樣而可能推得自己太緊，就對嗰件事抗拒咗咯。頭先我哋咪前先講咧，你而家真係飛嚟飛去，有時我都唔知你到底喺香港定係喺巴黎定係喺邊度。其實而家你幾多時候喺香港？其實我有一半時間都喺香港。係我哋直頭即係有計，我同我爸爸有計過，我上年即係拎晒嗰啲機票擺入 AI 嗰啲日子問佢，即係我有幾多日。咁喺香港係其實有一半時間嘅。咁其實我尤其即係越嚟越多時間，而家亦都考慮嚟緊會更加多時間喺香港，即係因為咁爸爸媽媽亦都年紀越嚟越大，咁我哋喺香港有2隻狗，咁我其實有可能你話一半嘅時間有時係巴黎，咁亦都有時如果工作啊或者去旅行去另一啲地方咁樣咯，但係我每個月其實都翻嚟香港。但係其實可能好多聽眾佢本身都唔知你其實喺巴黎有啲咩做啦。其實你喺巴黎而家你嗰一半時間係做啲咩比較多？其實我而家即係我已經喺巴黎有3年啦，咁所以一路都有即係隨住人生唔同嘅改變啦。咁而家咧，其實我9月嚟緊係會搞一個 retreat 嘅喺巴黎，係啦，一個專係 for 即係女仔嘅 retreat 啦。咁其實巴黎嘅生活係同香港因為都唔同嘅，因為巴黎嘅生活咧係巴黎好容易有個好健康嘅生活，因為嗰陣時嗰度嘅健康生活方式係非常之盛行，咁所以對我嚟講，其中一個我喺巴黎最中意嘅係，首先周圍都有好好食嘅健康嘢食啦，第二咧係我香港住得比較遠，所以我每次出嚟可能去做個運動去做啲乜嘢都要成個鐘搭地鐵咁樣先去到，跟住再1個鐘翻屋企。咁我每次出嚟就要將啲嘢排得好密。咁但係喺巴黎咧，因為大家都係電單車，其實所有嘢都係5分鐘、10分鐘，所以我每一日可以做好多嘢。可能每日去工作完或者拍嘢，跟住之後去跳舞、打波。咁我喺嗰度係非常之有好多好 active 係咪 active 係？即係好多嘢做咯，就係好 active， 即係好多 movement，即係好多好做好多運動啊。係啦，我嗰邊就可能我做到運動，做好多跳舞咁同埋嗰一邊嘅朋友，可能同香港都少少唔同，因為我去到而家呢個年紀咧，我香港嘅朋友好多都係可能結婚生仔，咁但係嗰邊嘅，因為去巴黎就好多就離開咗佢哋喺原本自己屋企比較傳統嘅一條路，咁所以去巴黎好多都係即係好多好似我呢個年紀都係單身，咁可能就會好多唔同嘅嘢一齊玩啊，有時即係譬如我喺巴黎嘅朋友咧，係差唔多冇人睇電視嘅，係因為大家每日嘅生活都係有好多嘢發生緊，係啦，即係大家成日都係有時一齊食飯、一齊打波、一齊咩咁，所以就大家反而好少時間可能喺屋企睇電視咯。因為其實我都頗多朋友喺嗰邊，但係我嗰啲朋友大部分都係一啲 tech 嘅 startup 啊，或者係一啲 entrepreneur 啊，過去佢哋話成個創業嘅 environment 好似比香港更加好咯。係啦，咁你當初你點解揀巴黎？就係因為你想有個新嘅環境轉換，定係純粹可能開頭係純粹過去玩度假㗎咋？其實咧，我可能大家未必知，其實我嗰陣時係疫情嘅時候，咁喺香港大家都好悶啊，咁我就去咗泰國去旅行，咁啱疫情咧，我好似
係啦，就係疫情，我翻唔到嚟香港嗰陣時一開始，係跟住我就咁啱喺泰國嗰度就翻唔到嚟點算咧？咁就喺嗰度住下，跟住就識咗更加多朋友，跟住就發現咦，原來有一樣工作叫 digital nomad， 啲人係可以喺全世界邊度做嘢都得。跟住我就覺得其實我嘅工作好似都可以喎，因為其實拍片你邊度拍都得。咁當然有可能同品牌合作嗰啲都會翻嚟香港啦。咁但係其實拍片你亦都可以去其他地方，咁嗰陣第一次發現，咦，原來唔一定要一路繼續喺香港嘅。咁嗰陣時有諗過，其實係搬去泰國啦，因為我嗰陣時住咗半年，我嘅朋友都喺嗰度，跟住大家都話巴黎好正嘅。咁我嗰陣時只不過係同朋友嚟去巴黎去過旅行，跟住之後就冇諗過返泰國啦。咁就因為巴黎對我嚟講真係佢有晒所有嘅嘢，即係可能泰國另一個地方，係清邁，咁就比較多係即係山啊、樹林啊等等啦。咁但係如果你要去海咧，你就要飛去 Phuket 去Koh Samui 咁樣。咁但係巴黎咧，佢呢個島咧，佢已經有晒山、有森林，亦都去下邊，即係你電單車你可以去到有海、有嗰啲cliff， 有唔同嘅側邊，有唔同嘅島，跟住。除咗譬如寫清邁咧，大家就可能係一個細啲嘅 community 啦，或者餐廳就冇咁多，或者可能大家都係真係好樸素嘅生活。巴黎你可以好樸素都得，日日踢拖去海灘都得，亦都有你中意着到好靚去好靚嘅餐廳食飯，亦都有。咁所以係我覺得佢亦都有城市嗰種好玩。跟住好似頭先你講啦，我嘅朋友大部分都係即係創業做 tech 嘅，咁大家做嘢嗰個精神亦都係好，即係你見到哇！我頭啱啱去嘅時候咧，我見到我身邊嘅人咧就會覺得哇！我都要努力啲，因為大家都喂好多 idea， 又做呢個新嘅生意，又做呢個新嘅生意，咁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得意嘅環境咯。咁但係對我嚟講，最緊要都係有好多唔同好好玩嘅運動做，所以我喺嗰度嘅生活就好健康咯。係頭先你啱啱 bring out 到個 digital nomad 嗰個生活啦，我反而想知你一個咁多 subscriber 嘅 YouTube channel 咧，你背後其實你個團隊係點㗎？我係冇團隊，你係得一個人？我有經理人啦，跟住但係都即係因為即係我冇係我自己去全職請嘅人咯，跟住我可能曾經試過有一個 half time 嘅即係幫我拍嘢啊或者剪片嘅人，跟住之後我都冇啦，即係全部都係 freelance。所以如果真係要，但係而家都少咗，因為我覺得而家其實大家可能好多 influencer 都係，尤其是你 Instagram 嗰啲 view 啊，你自己剪仲快過俾人剪，人哋剪完你仲要話呢個位幾多秒要改幾多，咁你不如自己整仲算咯。咁我而家其實啲片都係自己剪。哇，好勁喎！因為其實大家都會想像，哇，一個咁多 subscriber 嘅 YouTube channel 後面可能一定又有幾多個剪片啊，有幾多人幫你諗 idea 啊，各樣嘢，即係可能未必咁多人會諗到你係一個人一個 solo 嘅團隊咯。係，但我覺得可能就係時代唔同咗。我覺得時代唔同，同埋都係唔同人有啱唔同嘅嘢，即係譬如可能明仔咁，佢嘅頻道係需要一個團隊。咁但係我覺得譬如我由一開始到而家啦，我做嘅嘢即係我亦都唔係 sell 緊好，個條片要好影到好高質嘅，或者要係啦，即係我覺得我係，所以我就唔好適合喺大公司做咯。我覺得我就係中意有嗰個自由，或者我之前就算請係一個 half time 嘅人，我都覺得我好似成日都要諗隨時隨地都諗嘢俾佢做。咁但係當我自己嘅時候，我就如果我依排想做多啲，我就做多啲；嗰排我想做少啲就做少啲，我就唔需要成日都覺得我要 keep 住係啦。但我而家係比以前冇咁緊嘅。但係因為頭先我哋講好多都係仲係圍繞住可能你以前即係大家認識你係 YouTube channel 啦，但係其實有冇諗過有一日如果你真係唔再做 YouTube 啦，你會想做啲咩？其實我而家已經做少咗 YouTube 好多，真係少咗好多咁。但係我諗我從來都冇諗過係，即係譬如好似以前打工，你要辭咗份職就去下一份工。我個腦唔會諗 YouTube 係咁樣，即係我要冇咗 YouTube，跟住我要去做嘢，因為我覺得全部嘢都係可以即係係啦，同時係共存嘅。所以我可能我做少咗 YouTube，但我都唔知可能有一日我會想
做多啲，翻去做翻 YouTube， 或者可能又想有時拍翻運動片。即係我覺得人係你經過唔同嘅階段咯。可能我之前做咗運動片做咗咁多年嘅階段，咁可能我而家就中意有時喺 Instagram 拍下啲短片，拍下我想講嘅嘢。咁譬如我喺巴黎而家 launch retreat， 跟住我之前亦都有做 mentorship 咁樣。咁可能我之後又會拍翻多啲 YouTube， 咁所以我就冇諗我要呢件事。冇咗啦，完咗啦，我就要去搞一個全新嘅嘢咯。我記得咧，你之前喺即係你做緊 YouTube 嘅同時間啦，你都有試過可能有唔同嘅 project 啦，或者 even 有試過創業啦。咁嗰啲experience 會唔會都令到你學到啲乜嘢？我覺得首先我都仲係唔知自己係咪一個好適合創業嘅人啦，因為我首先我覺得大家可能聽到我真係比較隨心啦。係。咁第二咧就係喺創業，即係好多時係你要同其他人一齊做嘢。咁我都真係好耐冇喺即係打工啊或者公司嘅環境入邊做嘢啦。咁我亦都係一個如果對一件事冇興趣咧，我又逼唔到自己太多嘅人，咁所以我覺得喺呢啲位咧，有時創業即係一個真係要可以運行好耐，亦都一路可能即係 profitable 嘅生意咧。好似頭先講，即係 CEO 你要 plan 多啲，你唔可以真係咁隨心咯。咁所以喺呢一方面啦，呢個都係我喺度諗，即係我都係仲係研究緊嘅嘢。咁或者以前可能試過同唔同嘅party 去傾過即係創業嘅嘢。咁但係可能有好多位就係究竟你嘅諗法同另外一個人係咪真係咁相似，或者一開始好相似，但係到件事發生咗出嚟，係咪你哋係咪真係 co-founder 咧？定係其實只係佢只係想你用你個名嚟做一個 influencer，你係咪真係有咁多權利去諗你想要嘅 product， 你想要嘅嘢，你想去推廣嘅嘢？其實你未必係有嗰個權力咯。咁所以呢啲都係可能真係我知而家學習咗嘅嘢，咁可能就會更加小心再去進入呢一種嘅關係咯。因為有時你做生意難免地就係你要取捨啊嘛。係啦。咁你就要即係到底係我自己中意嘅嘢行先啦，定係可能商業考量行先啦？係啦，定係賺錢行先咧？所以其實呢個真係一個好複雜嘅課題咯。非常之複雜，即係就冇咁即係，譬如你真係做 YouTuber 或者你做一個 influencer， 你就會我想拍，你就唔需要諗咁多咁。雖然可能係出邊睇落去就覺得你個頻道可能即係係有一定嘅好似幾成功咁樣，咁但係就冇咁多嘅考量，就唔會諗呢個係咪賺錢嘅 topic 咧？呢個係唔係賺錢？呢個係咪商業性最好嘅咧？咁就係我中意呢樣嘢我就試下咯。咁唔 OK，咁睇下我下一樣中意係啲咩？咁但係其實你做生意唔係真係可以咁隨心，你都要擺錢落去，咁所以。就係啦，我邊度去取得個平衡咧？可能呢樣嘢對賺錢，可能商業人哋覺得係好啲嘅，咁但係我又唔係真係好有興趣喎。咁點樣去做咧？咁所以呢個都係而家但係對我嚟講，我而家就我去 launch 個 retreat， 呢個就係，但係對我嚟講，我個目的唔係錢行先咯，但係因為我知道呢個係我好有熱情，我亦都覺得我知道我可以帶到，可以幫助到其他人，咁所以我就覺得呢個係我想做嘅嘢。咁我而家試下搞第一次，咁之後先再睇下係點樣咯。但係其實嗰個 retreat 係啲咩嚟㗎？你可唔可而家講唔講得㗎？可以出咗街。咁其實就係因為我喺巴黎已經3年啦嘛。咁其實我啱啱去到嘅時候咧，我仲記得我第一晚去到我自己啦。我同我朋友已經走咗啦，咁我決定我喺度試下住，我自己一個嗰晚用喊，因為覺得我好孤單，就都唔知我嘅未來係會點樣，我自己一個食完飯之後，我喺度做咩咧？咁3年之後，當然我嘅人生嗰度已經好穩定啦，咁但係我就會想搞一個 retreat。首先係我知好多人而家都去巴黎，但係其實好多時咧，你去嗰度。即係普通嘅旅行 OK 啦，或者情侶啊，或者同屋企人啊、朋友啊，咁但係我知有啲可能單身嘅女仔想去，咁我去到嗰度我做啲咩咧？或者我嗰度可能好多人去巴黎想做瑜伽，想做 healing， 想搵一啲唔同嘅山 healing 啊，心靈嘅係啦，心靈嘅 activity。但係我中間我亦都就試過好多有啲係非常非常之唔好嘅經歷啦，即係
非常之可怕，即係唔單止係呃遊客啦，但係可能係一啲好即係可怕嘅男人去，即係喺啲好唔安全嘅地方。你自己經歷過？係啦，我自己經歷過，咁所以，但係佢喺網上可能係好出名嘅喎，咁所以我覺得有好多啲 tourist trap，咁亦都有好多係即係其實你去到真係 for 遊客嘅，咁所以我覺得3年之後我就會，但係亦都巴黎我經歷過對我真係非常非常之有幫助嘅即係可能 movement somatic therapist 或者好好嘅 sound healing 或者好即係。真係，因為我3年喺巴黎，我覺得我人改變咗好多，即係真係成長咗好多啦。個個都話去巴黎咧，好似尤其是住喺嗰度嘅人，好似終於揾到自己咁樣啦。咁所以我經歷咗咁多，我想帶俾其他人咯。咁所以我就想嚟緊呢個 retreat 係4日，咁就淨係 for 女仔嘅啫，咁就可以帶俾 at least 我覺得我經歷過最好嘅。可以喺呢4日可以俾到啲咩大家咧？幾時啊？嗰個係9月。好，我報名先。報名，因為我見到你其實你個 channel，我諗應該差唔多8-9成嘅 audience 應該都係女仔係嘛？係。咁你覺得其實點解即係啲女仔點解咁中意睇你咧？佢哋係想喺你身上見到某啲嘅 feature，佢哋好想得到，定係你覺得點解大部分女仔咁中意睇你咧？我覺得首先我嘅頻道其實都係我自己 share 關於我嘅人生啦，咁我亦都唔係，即係我覺得我可能因為一個女仔本身 share 你就會即係可能你嘅受眾或者比較可以同你嘅感受到可能比較有共鳴嘅人就係女仔咯，咁所以主要都係女性，咁尤其是以前做運動片啦，咁可能跟住我，可能男仔佢哋會中意去做 gym， 咁但係女仔就係睇到你係一個女仔喎，你做喺屋企做運動，我就跟住你咁樣咯。咁但係到我一路成長嘅旅程，可能講下感情啊，講下我之後而家我嘅人生係點樣啊，咁可能我覺得女仔係比較容易有共鳴多過男仔嘅。咁你始終你啲片大部分都係運動啦，或者可能講一啲身形上面嘅嘢啦。咁但係網絡上你都知道，難免好多人特別對女仔啦，有好多外表嘅 comment 啦，即係可能身材啊、樣貌啊各樣嘢。其實你之前你點樣 handle 呢啲 comment？ 其實咧，我覺得即係大家喺而家呢個社會都會已經覺得即係做 influencer 呢樣嘢就係你將你啲嘢擺得出嚟喺網上，你就預咗會有人鬧㗎啦，即係你就係要接受呢樣嘢㗎啦，你自己擺出嚟嘅。咁我覺得以前我就係即係就預咗係咁樣㗎啦，咁你就冇啊，你唯有唔理佢。即係我就覺得你就要練到個心臟好強大，你就當睇完就唔記得咗咁啦。咁我覺得其實我都算係嘅，因為你做咗咁多年，可能一開始會唔開心，跟住你講得多，你都咪講嚟講去又係嗰啲嘢，咁你就會同埋你都發現咗佢講嚟講去係嗰啲嘢，佢都影響唔到你嘅人生，其實影響唔到你嘅頻道。咁同埋你都知道你睇到有其他嘅 comment 或者其他可能你幫到其他人嘅，咁你就知道我做嘅 content 我唔係因為驚俾啲人鬧而唔做，我係因為為咗我想繼續去分享，繼續去幫到其他人，我就繼續去做，咁就唔會咁容易俾佢影響到咯。但係我覺得最近有少少我嘅諗法有少少改變咗，就係以前就覺得我睇完算咯，就唯有你可以點啫，你咪硬食咯。咁但係我覺得呢個硬食咧，其實長遠有一個即係你可以好瀟灑嘅，睇完就算咯。咁但係呢個硬食其實有個成本啊，即係有個 cost 係啦，佢有個你要自己係咁內耗，係啦，你講到好似唔 care 咁，但係實人心肉做噶嘛，係啦，你會好唔開心。係啦，我覺得你講得好好，就係有個內耗喺度，即係我記得我有一日睇到，我就覺得哇，其實你講因為有啲係好誇，即係講嗰啲係非常之惡毒啦。你就覺得我每日都要睇到呢啲嘢，其實呢個係 abuse 嚟嘅喎，即係呢個係其實人係即係 OK 係我哋擺呢啲片出嚟，但係其實代唔代表呢樣嘢係 OK 咧？其實係唔 OK，但係咁我冇乜嘢可以做，即係我覺得都仲係我唔會話，我覺得係浪費心力啦。你再去即係同佢拗啊或者點樣係冇用嘅。咁但係即係對我嚟講，其實我都係去到一個位嘅時候睇完咧，我過幾分鐘已經唔記得㗎啦，咁但係唔代表嗰個情緒係可能唔會壓抑咗喺邊度咯，咁所以我覺得做依行咧其實都幾重要，係可能有一啲
唔一定 therapy 嘅，就算可能你做運動一啲 movement 或者即係將嗰啲 energy 可以移咗去咯，即係而唔係全部塞晒喺度，因為我覺得就係你塞得太多，你哋一日就會可能爆，亦都可能爆喺一啲無辜嘅人嗰度，咁所以就係大家唔好積咁多。不過我覺得而家無論你當係 celebrity 又好啦、influencer 又好，或者可能 KOL 又好啦，我覺得個風氣有少少改咗嘅，即係就算 even 我係叫做公眾人物都好，我都可以反擊咯。即係我覺得而家係多咗少少 KOL 或者 influencer 會開始講翻自己嘅 standpoint 出嚟咯。我之前都有諗過，但係我覺得首先有唔同嘅 hate comment 嘅，即係有一啲佢可能只係同你嘅觀點唔同，或者佢可能即係嗰啲可能係值得講你自己嘅觀點，但係唔係有一啲完全係好似頭先你講嗰啲批評或者講啲超級惡毒，可能就係哇不如你全家死咗佢算啦，即係你我唔知可唔可以喺度講，你之後再諗咳唔咳，即係哇你做雞嘅你，即係呢啲係最好多香港嘅 comment 係講呢啲，我覺得我真係我冇你同佢繼續拗咧，只係我覺得我好似要有少少貶低咗自己嘅智商，你完全 get 多個，即係首先你同佢拗，佢亦都唔係同頻啦，已經咁你同佢拗嚟，何必咧？你只係令到自己嘅情緒更加，即係最尾我覺得唔係對我帶來，即係唔會令到我更加好咯。咁所以嗰一啲就可能以前有佢喺度，而家我有時會覺得哇真係。哇，好唔應該嘅話，我之前拍咗條片講呢啲惡意 comment，咁我有啲觀眾就話其實你應該 block 咗佢。咁我以前就覺得言論自由唔好 block，咁但我而家係有時真係覺得太過分咧，做咩要影響我嘅情緒？即係咁我就真係 block 咗佢咯。因為你都同過好多可能唔同文化背景嘅人一齊可能生活過啦、工作過啦或者相處過啦，你覺得亞洲女仔或者香港女仔係咪特別容易活喺人哋嘅期望入面？其實我又覺得唔係喎，即係當然唔同嘅成長背景、唔同嘅文化有即係唔同嘅期望或者唔同嘅壓力啦。但係反而我而家就覺得原來真係唔同，即係唔同文化人，其實大家都有一個即係大家都係人，有唔同嘅壓力或者有唔同嘅期望，唔同嘅即係。我覺得其實都係一個幾即係全球都幾各自有各自嘅枷鎖，係啦，各自有各自嘅。咁同埋而家即係特別呢一個世代啦，即係個個都話做自媒體啊，話拍片啊。咁你 as 一個叫做全港最 top 嘅 channel 啦，如果你有啲咩 comment 俾一啲可能真係我想由今日開始試下做 YouTuber 或者我想做 influencer，你有啲乜嘢建議可以俾到佢哋？我覺得而家真係容易咗好多，因為以前可能個頻道就係 YouTube，咁就首先長片要擺好多心力去做啦，咁其實唔係大家都有嗰個時間，或者以前我覺得個門檻係高啲嘅，咁而家其實好多短片，即係你都話大家而家都拍片啦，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大家想拍就拍咯，咁所以同埋都以前可能你拍片你就係做行 influencer 呢條路，但係其實而家我覺得係一個好似 personal branding 咁，就算你有一日你係做生意嘅，或者你去做唔同嘅嘢嘅，其實可能你嘅社交媒體都會幫助到咯，所以我覺得而家就係你想拍就拍咯，即係我都見到好多可能喺 Instagram 而家好多一個新嘅 account，佢就話其實我都係一個可能普普通通正常嘅生活，咁但我就想分享下，咁大家可能都係有興趣睇，所以我就覺得冇乜亦都唔需要擺好多錢落去，所以係 why not？ 但係因為某程度上而家就係太易去拍片或者太易做 content，你有冇覺得或者有冇啲咩小 tips 你覺得可以幫到自己個人去 stand out？但可能我未必會覺得我嘅 tips 係好有用，因為我覺得我係以前嗰個年代，即係仲有紅利彈出嚟嘅，咁嗰陣時係少好多人做，就係真係比較容易嘅。咁如果我而家俾佢哋 tips，我點樣喺而家呢個年代？咁我覺得亦都唔係我自己嘅經歷啦。咁可能我覺得我嘅經歷嚟講，我只可以話係，如果你想呢樣嘢係做得長遠嘅話，係真係你可以做到自己，或者我可能或者唔將自己
太擺喺一個框框嗰度咯，因為人生係會改變嘅，即係可能如果以前我框死咗自己喺做運動片，咁或者淨係做情侶片，咁我嘅人生又改變啦，咁我點樣去下一步咧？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一樣嘢可以隨住你嘅人生去一路跟住你去改啊！最近睇咗片，佢寫得好，佢話 social media is not for your friends, is not 佢話 social media is for self-expression。咁當你去表達你自己，即係可能真係比較真實，因為你要扮嘅話，你扮幾年扮成世，真係攰死你咁。所以我覺得你係可以做自己，跟住你亦都可以表達到你自己。有熱情嘅嘢，或者你想表達嘅嘢，咁你亦都吸引到一啲真係對呢樣嘢都係有興趣，或者真係 meant for you 嘅人咯，咁就會可以行得更加長久咯，我覺得。因為頭先你咁講，突然間醒起一樣嘢，因為其實我本身嘅 background 都唔係 KOL 或者唔係幕前嘅人啦，但係反而因為即係有呢個機會喺 Spotify Talk 度做完 podcast 之後咧，你會睇翻自己啲片啊，你聽到自己講嘢啊，各樣嘢其實我翻去我自己，譬如我傾生意或者我做 pitching 嘅時候咧，我發現其實好有幫助咯。所以其實有時啲嘢做咗先算咯，係啦，我就會覺得試咗先，因為你試咗，因為你可以一路坐喺度諗話，我應唔應該做呢樣嘢咧？我會唔會做咧？做完之後會點樣咧？其實你坐喺度諗，你永遠都唔會知，但係你試咗之後，即係我成日都話你可以試，好似一個實驗咁樣，但係你要俾一個時間咯，你唔係試我做咗一條，我唔知喎，冇人睇喎，算啦。咁所以我覺得你定一個，你要有個 finish line， 譬如我嗰陣時定10條。你做完之後，你先再去諗下，我而家 OK， 我嘅感受係點咧？我究竟鍾唔鍾意咧？究竟或者大家係點樣睇咧？咁所以我覺得係你可以有唔同嘅實驗。我試完啦，我而家我有足夠嘅好似資訊，我就可以睇下其實我鍾唔鍾意啊？我嘅感受係點啊？我想唔想做長遠啊？咁我覺得人生就係好多唔同嘅實驗。同埋唔好怕樣衰咯，其實比你想象中其實冇咁多人 care 咯，一開頭嘅時候。係啊，同埋即係大家可能我覺得最難開始就係因為覺得我要可能我減咗個肥我先開始我之前亦都有客同我講話我要皮膚好返啲我先但係咁你就係可能追求要比較完美，但係其實你要完美咧係冇人係完美㗎嘛，咁所以其實開始咗就開始咗咁。譬如你一定要完美嘅話，咁你人生一定有冇咁完美嘅時候，咁同埋你一路要完美就好攰咯，成件事。我通常我個 channel 最後一條，因為始終我係有關少少 business 或者錢啦，所以我都有條問題一定會問嘅，就係你有冇邊一筆錢你覺得你係invest 得最值得，或者你最後悔嘅都得。我覺得最值得就係我當初買嗰部相機去拍 YouTube。片咯，我到而家仲有嗰部相機喺度，唔會掉啦應該。唔會掉，因為用咗好多年，跟其實我都係，我諗我拍咗咁多年片都用咗2部相機，即係我冇乜對器材有好大嘅研究，咁但係哇嗰架相機我使唔使可能都係幾千蚊，咁但係我就開始咗我人生嘅呢個咁改變咗我人生嘅階段咯。係咯，咁我希望你之後可以影響更加多嘅女仔啦，同埋好 excite 你嗰個 retreat。Thank you，祝你成功。多謝。好啦，拜拜。拜拜。